講咗我哋廣州隊嘅嘢，冇得輸。我係都要打啲牌。聽電話，電話響啦，電話響啦。咩啊？你條魚清蒸啊？呢條咧就蒸費好似有邊做成條湯入去，超度咁啊！屌！呢啲紅玫瑰咁大條啫。哦，睇嚟咁講都同我做朋友。今日我哋廣州隊殺入香港呢個青山英泥禁閉式難民好開放嘅青山灣海鮮坊，俗稱三聖村呢一度食海鮮。咁既然嚟到香港呢一度呢，咁我哋一定要揀翻啲喺廣州食唔到嘅海鮮食材。跟住我識食男女賢少同埋梅安里，我哋一齊帶你哋去食一啲地道嘅探店美食。如果你叫我減肥，咪當我未食過飛牛皮。一講健康我就飄離，白飯山滿唔見得貴。細肉嘅，呢隻都夠好大。咁我哋食大蠔蟹呢，一定要揀啲夠大隻、夠身嘅，仲要捏落去呢係實肉嘅。咁呢啲先叫靚嘅大蟹。花雕蛋白非常精，夠細肉㗎。三隻 OK。龍蝦有冇興趣？龍蝦你點樣食法？豆角都得啦，冇嘅。呢隻有啲睇頭。咦？佢講咗我哋廣州隊嘅嘢，冇得輸。呢邊加兩條，500零蚊啊嘛。500零蚊啊嘛，諗到。500零蚊一斤，呢個食得起啊？咁貴呢隻？貴喎！唔係，我食澳龍都係200幾個得嚟多。喂，西澳喎，你食唔食？嚇，西澳啦喎，呢邊500幾啊？東南澳得㗎，呢個我計齊夠你。得。你食西澳啊？一隻已經成餐飯啦，呢度就。唔係，呢度2000蚊到㗎咋？2000蚊。我嚟4斤啊！過嚟啊！佢哋一斤16兩600。2000蚊，係2000蚊啊！係。你如果食西澳咧，佢幫唔到你啦。你想喐咪喐咯，兄弟。呢隻夠重啊！呢隻可以咪喐佢咯。啊，嗱冇啦。哦。刺身跟住啲爪嚟煲裝伊麵，上湯伊麵。啊，係咁話。都快。呢啲電話。我哋幾多個人9打4碟。而家8個。 9打4。10個。拉人。哇！蒜蓉。好。蒜蓉海邊蒸，喐佢。我係都要打啲牌。聽電話，電話響啦，電話響啦。請你過嚟啊喂！你幾斤啊？幾好啊？喺呢檔上記，喺呢檔我係啊，阿大志仔咧。上機咯，睇你啊！呢度我見到你，我都認到你喎。你都認到我啊？幾萬？呢個200蚊，升子係呢個100蚊。幾錢啊？180。大佬嘅話，大佬任你講，撩撩佢。全部3萬，冇浸水，擺咗上幾樓㗎？你可以攞喺度，全部3萬㗎。點啊？咁大隻㗎？點樣啊？有時啦，為咗380蚊即係話。紅桂紅玫瑰啊！你有幾多人食啊？10個人。10個人呢邊30個人，一斤10幾2斤就你都要細條啲定大條？大條啲啊！大條啲。頭先嗰個差唔多，即係呢兩條大啲。黃味老姑咩價錢啊？黃味老姑360，單20蚊雞。如果講食咧就紅玫瑰。我話呢邊啲紅玫瑰咁大條啫。哦。咁呢一啲咁大條嘅紅玫瑰咧，真係可遇不可求，喺廣州好難食得到啊！睇嚟佢講咗同我做朋友喎。我哋有蟹，有大條蝦，有仔蝦，有聖子、花螺，有魚，有隻龍蝦2成。夠啦，夠啦。唔叫菜，菜要返屋企食。啲酒樓賣菜好喺高毛利嘅。180蚊頭先嗰度。嗱呢度380蚊。B B。B B 又肚餓啦 ，B B。糖機咯。
今日嚟到同福老堂嘅係嘛？誒，食燒鵝喎呢度。最好嘅燒鵝㗎啦。好，收片。等陣再點？10位嗰度啊？係啊，唔止10位啊，12、13。銀幾？隻集跳今次唔係食冰鮮嘅，平時我哋去太古湖係買冰鮮嘅，跟住去到電白巷可以食到新鮮嘅。我成日叫我電白啲老友寄過嚟我哋屋企，但係都係冰鮮嘅。跟住喺香港可以食到游水嘅，蒜蓉開邊粉燒，超好食，好似食雞肉咁啊！呢啲。大花螺，哇！你睇嗰隻，嗱買海鮮咧，仲送支白葡萄過我哋，清蒸啊！你知道清蒸刺身好。咁我哋放緊你個主角，噔。冇啊，睇住啊！斷咗須啊，唔值錢啊，閪佬！斷咗邊㗎啦！哇，好似拍異形咁喎，而家。啪！呢個 size。咁多角度喎。俾你兩嘅。好嗱，示範下羅蝦魚係點樣咬張嘅。揈開。哇！呢隻堅抽啊，呢隻。咁樣入翻㗎。就咁啊！你哋要同我帶翻去啊！你啊，唔係一陣間我稱唔到。姐就記得直，嚟講菜。條紅俄玫瑰係嘛？蒸咗佢。清蒸備註多葱。多葱啊！整翻啖粟米魚到緊先。呢個紅蘿蔔整得好食嘅。估唔到嚟到南記呢度咧，除咗海鮮加工之外咧，原來佢嘅燒鵝係咁鬼死正嘅。識食梗係要食。係咁打醒，係咁打。喺香港食啲傳統味啊！佢會唔會用嗰啲香料係？都係進口，所以有啲唔哇，香喎！哇，食呢嚿先夠肥味噶嘛？你睇呢嚿，會呢個脂肪正啊！跟頂可能會貴啲喎。咁啊，可能你跟唔跟？呢班惡鬼襯晒啲燒鵝，碟底都舐埋喎喂！椒鹽鴨舌啊喂！整嚿試下先啊！喂，爆汁喎，黐線嘅喎！得，好味。上海嗰啲仔刀去燉，哇，好香，都凍晒啦。酒糟浸大閘蟹都用酒糟浸啊，好食啊嗰啲。咁呢一隻幾斤重嘅澳龍咧，我哋一蝦兩食。哇！點解可以剝得咁靚嘅？都話我剝嘢好叻㗎啦，我咧從業蟹隻蟹腳咁啊，好似。哇！碌嘢好勁，剝嘢好叻。多謝安你碌嘢。我係剝你碌嘢啊！喺碌嘢咁長，咁我決定係咁樣。呢隻酒食多個，呢啲太滯啦呢啲。我乜打頭？哇，爽到實肉嘅，正。咁上乜嘢啊？我哋做咩要試下佢？話俾你聽有高嘛？有高㗎。溏心啊！溏心風暴。唔係一包都差唔多係嘛？玩真係流心啊！正。好。我條片一出咗，我啲粉絲打電話過嚟問，喂，從來都冇雙峰羊腩煲。呢個未出嘅，真係冇聲。你收有。哇！你睇呢隻嘢嚟啊！嗱，呢隻係歐陸新裙鬼仔性格啲 size 嚟嘅。即係煮本身控得好靚，係咯。哇！好爽喎隻蝦，哇！啲肉差啲彈親我隻牙喎，爽喎，好食。試下先，抽嘢。咩香港食啲海鮮真係離晒譜啦，樣樣都一大抽嘅真係。喐啊！好明顯睇到我咁樣食嘅表情就知道佢過晒火啦，韌到阿媽都唔認得。呢個餸失敗，仲好貴啊！呢隻聖子新西蘭㗎，陰公嘥咗我啲靚嘢啊！聽咗我講多葱啊！多葱啊呢個食菜咁啊！咁呢一條加咗好多葱嘅加藤葱版紅玫瑰魚，蒸到好似有啲過火，嘥咗啦條魚。不過啲蒸魚豉油都幾好味嘅。到最後我哋點咗個辣酒煮花螺同埋清蒸大紅蟹，食完之後我哋愉悅嘅一餐就咁結束啦。呢一間可圈可點嘅海鮮加工店，強烈推介佢嘅燒鵝真係好食。
芝士焗龍蝦咧，佢嘅芝士味確實比廣州香濃好多。至於龍蝦刺身咧，廣州嘅密度會用挖嘅方式，冇去破壞龍蝦嘅纖維組織，係會比佢做得出色嘅。咁呢條喺廣州可遇不可求咁大條嘅紅玫瑰魚，佢蒸過咗火係相當之可惜。不過佢嘅蒸魚豉油咧，亦都比我哋廣州係要好嘅。1200、3270嚇。OK， 好，咁呢一集香港食海鮮就愉快地結束啦。拜拜。中意呢條片咧，麻煩 subscribe 我。